咪咁早啊？你唔好阻住晒啦。切，你等邊個咁巴閉啊？係咪嘈啊你 ？Hi Rex，行開啦！呢度，Hello。係。好聲譽啊！我好中意你㗎。你有邊個唔中意啊？記得我。想食咩啊？我要熱檸水同埋西多士啊，唔該。好啊好啊，即刻即刻。好 Thank you。同我嗌一樣啊！點解你會揀嗌熱檸水代表你嘅人生咧？我覺得我自己其實都好普通嘅，好似杯水咁樣。其實我以前細個係好懶惰嘅，檸檬咧就好似拳擊咁樣咧，帶俾我好多嘅變化，就令到我開始改變。篤下佢嘅時候咧，可能會酸啲啊，再篤耐啲嘅時候，可能會慢慢變苦啊，就好似人生咁。咁呢個檸檬幾時喺你嘅人生會出現嘅咧？我係好細個，4、5歲左右，係啊，我爸爸就已經教我去點樣打拳啦。我爸爸係拳擊運動員啦，我阿哥又係拳擊運動員啦，係啊，全家都打拳咁樣。係細個好懶惰，即係打拳都唔想打。我諗去到18、9歲先至真係開始慢慢越嚟越中意呢個運動。咁點解突然之間喺嗰個歲數嗰個 moment 會愛上咗呢個運動咧？出去可以參加國際嘅賽事啦，同其他嘅國家隊傾偈啦，咁樣就互相交流啊！你哋邊度㗎？咁樣跟住我哋香港嚟嘅咁樣。哦，乜香港有拳擊嘅運動員嘅咩？咁樣係啦，即係嗰刻呢句嘢就令到我好深刻，自己就會覺得啊，希望自己真係可以打好啲，其他嘅國家都會知道啊，香港都有拳擊嘅運動員嘅。咁啊，你之後都有一段時間好成功啦，連贏22場啊，攞埋呢個神奇小子嘅稱號咁樣。自己對於神奇小子呢個稱呼點樣睇咧？神奇小子呢個稱呼其實有一個故事嘅，轉做職業拳手咁就打咗3、4場比賽啦。咁嗰陣時就會成日都去菲律賓嗰度比賽嘅，全場都噓我嘅，係啦，叫我翻屋企啦。去人哋主場啊嘛。係啦，但係因為佢哋講菲律賓話，我聽唔明㗎嘛。好似歡呼咁啦，我當佢哋歡呼咁啊，冇嘢啦，繼續去進行個比賽啦。咁嗰次係4回合嘅比賽啦，喺頭3個回合咧輸緊嘅，第4回合一出去咧就唔理咁多啦，借一拳先啦，唔係一拳，係不停出，進攻到佢係還擊唔到啊，係啦，跟住個裁判就終止咗個比賽，就判咗我贏啦，係啦，奇蹟嘅就係全部嘅觀眾向我鼓掌啊！其中一個裁判咧見到成個情景咧，跟住我個樣又細個啦，咁係啦，佢話呢個小朋友咁得意嘅，因為覺得好神奇，咁所以就幫我改咗呢個稱號做 The Wonder Kid 咁樣。呢個稱呼對於你嚟講係壓力定係推動力咧？開頭自己真係未適應，開始好多目光啊，慢慢其實我換個角度去睇咧，其實就會覺得變相咗會多咗人留意拳擊，咁其實我應該要因為咁樣而開心嘅，開始係好大壓力，跟住就慢慢轉換咗，變成更加大嘅動力咯。再由職業喺18年嘅時候，又再變翻業餘啦。嗰陣時個目標只係一個，就係要打入奧運啊咁樣。咁就試一試。點知就都喺外圍賽嗰度爭一步，係啦咁樣。嗰一刻輸嘅感覺係點咧？對自己嘅表現好失落啊！即係訓練過嘅好多嘢咧，喺上台嗰刻就好似咩都用唔到出嚟啊！個感覺好似俾好多鐵鏈鎖住自己咁樣啊！係啊，想喐但係就好慢啊！個腦係好想贏，係啊，變咗個腦其實運轉唔到嘅喺嗰刻。人哋出拳打埋嚟，我完全唔識應對就中拳，對自己呢個表現係好失望啦。咁嗰陣時唔開心嘅情緒維持咗幾耐咧？維持咗幾日啦，幾日啊？維持咗幾日，係啊，即係有試過匿埋喺酒店房度喊咯，係啊，喊完係啦，宣泄完，跟住就重新檢討下自己有啲咩可以改善啦。我會當自己係一個新手咁樣去重新開始學習點樣去攞分啊，點樣去改善自己，唔好失分啊咁樣。巴黎奧運都輸咗啦，咁但係自己反而其實
又唔係真係咁傷心，反而我覺得哇，我自己有進步到。雖然係輸咗，但係起碼自己冇後悔咯，即係起碼自己真係盡力去改善自己，修補自己嘅缺點咯。即係冇輸咗俾自己，即係輸咗場賽事啫。係啦，有時啲嘢我覺得係你盡咗力，係做唔到都冇辦法嘅，盡自己努力，冇放鬆每一秒咁樣去完成嗰一次嘅比賽，咁我就已經係滿足㗎啦。咁你而家復出翻啦，自己有啲咩目標咧？喺職業嘅路上面，自己亦都有一個目標，就係真係想挑戰下世界冠軍啦。10年前嘅時候，當時去到排名第一，但係就冇機會挑戰。希望喺而家再復出嘅時候，可以嘗試下自己去唔去到嗰個位置咯。Thank you。學渣就係廢話齋，你行得上台就唔好要啊，怯你係輸成世。但係點做都唔怯㗎，真係兜頭都打埋嚟㗎喎。想知喎咁。打個比喻啦，即係其實你哋女士嗰個唔怯咧，我覺得好犀利嘅，因為咧你哋化妝嘅時候咧，個支筆咧咁樣埋到隻眼度，你哋都唔係咯，你哋都唔怯嘅。怯唔怯咧，都係可以練翻嚟嘅。但係咧，你哋成日打比賽嘅時候，真係拳拳到肉啊！有陣時又打到爆晒光啊，流晒血咁樣。其實忍痛又點樣練咧？有冇得練㗎？又係同你哋化妝一樣嘅。你哋會掹眉㗎嘛？係咪？係啊。掹眉嗰，哇！真係好痛嘅。係啦，打拳都一樣嘅。一開始中拳都會好痛嘅，慢慢中下，你會知道呢個力度我可以承受到。係啊，慢慢你個身體就會適應嗰個痛，都會痛。我隻左眼好痛，但我都會堅持住啊！你其實有冇諗過咧，自己上台比賽係會俾人打死嘅咧？從來都冇㗎。真係㗎？從來都冇諗過呢樣嘢，即係嗰個腦入邊就真係諗緊嗰刻要點樣去準備比賽嘅時候要面對嘅嘢啊！當下其實係好專注、好集中，所以就諗唔到其他嘢。太太嘅心情係點嘅咧？之前有問過佢嘅，係咁佢口講就話冇嘢咯，但係我望佢個樣就應該有啲擔心嘅，係啦，係啊，咁所以每次比賽嘅時候就諗翻起佢嗰個樣，我都會盡量小心，係啦，保護好啲自己，咁希望唔好咁傷。咁佢就會安心啲啦。所以佢從來都唔會話不如唔好打啦，或者你轉行啦。冇㗎，係啊，佢真係好支持我打拳嘅。嚟到佢會嚟嘅，我嚟唔到可能佢都會喺屋企睇直播啦。試過一次就係我即係比完賽傷晒，好腫咁樣，翻到屋企咁樣，係啦，咁佢就話幾傷都唔係問題，翻到你屋企就得啦咁樣。係啊。咁你自己上場進擊方面咧，即係你哋係咪會有一種我要攞你命嘅嗰個精神，你先打到最好嘅狀態㗎？未去到攞人命嘅，唔會嘅。咁但係都會盡全力去比賽啦。爸爸咧喺我哋細個嘅時候咧，灌輸咗一個概念俾我哋，就係我哋拳擊咧係一個運動嚟嘅，唔係愛嚟傷害對手嘅。咁我哋要珍惜對手，係啊！我哋要學識點樣點到即止。雖然有時都唔係好做到，係咁，但係比賽嘅時候唔會諗住去殺死對方啊，係啦咁樣。咁做人嘅方面咧，有冇啲聽過佢好深刻嘅道理，你都會記到而家，甚至你將來嘅即係你小朋友，你都會咁教佢咧？爸爸係信佛嘅，由細到大都講好多道理俾我聽，係啦。細個嘅時候會成日教我要有禮貌啊，因為我屋企係有4兄弟，我係最細嘅，細嘅咧就要聽阿哥話咁樣，真係要學識珍惜咯，係啦，珍惜身邊嘅事啊。爸爸嘅離世對於你嚟講係一個點樣嘅體會咧？當時佢就患咗病啦，係啦，咁所以喺一年左右嘅時間，咁佢就離世啦。冇諗過會咁快就離世。當時可能就出去比賽啊，成日都飛啊，都好少時間去陪阿爸爸嘅。比完賽贏咗啦，咁啊翻嚟同爸爸飲餐茶慶祝一次咁樣，係啦。咁到爸爸真係離世嘅時候，就會真係有啲後悔啦。拳擊之外咧，我哋嘅相處其實真
真係比較少。平時翻工時間都長啊，係啦。咁夜晚可能都有時會夜晚一齊食餐飯，係啦。但係即係講起可能要去要去旅行啊嗰啲咁，其實真係好少。即係如果諗翻轉頭，可以再投放多啲時間，係。咁譬如你爸爸有冇每逢你贏完比賽翻嚟咁樣，佢有冇講出嚟就覺得你係我驕傲咁樣？講唔講㗎？你哋父子之間？佢開心嘅，但係佢又唔會太過講嘅，係啦。但係有時就會透過佢啲朋友啊，跟住爸爸琴日又拎份報紙俾我睇啊，你贏咗啦咁樣，恭喜晒啊咁樣，即係其實佢好開心嘅。可以飲啖水先啦。好，一講親老豆啦，冇問題啊。其實都相隔好多年。好啦，咁啊到你同小朋友嘅關係咯喎，你會唔會都想佢入拳擊呢一個行業或者玩呢個運動咧？佢想玩嘅話，我就好開心啦。咁但係其實我又冇特別強迫佢話要行邊條道路嘅，最緊要佢自己有興趣咯。其實我細個嘅時候，反而係會變相咗好唔中意拳擊呢個運動，係啦，我又唔太想仔仔都唔中意。咁你又點樣同仔仔解釋爸爸玩緊嘅呢個運動係點咧？即係細路會話啊，你出去打交咁樣，你做乜口腫鼻腫流晒去翻嚟㗎，爹哋咁樣。我有輕輕咁講過拳擊呢個運動係咩嚟啦，咁樣佢又唔會覺得我係打交嘅喎。我翻到屋企嘅時候，佢問我：爸爸，你仲唔唔用呢個戰術去干擾對方啊？咁樣係啊，所以我又覺得幾得意喎。係你真係諗唔到小朋友嗰個腦係諗啲乜㗎？係人生去到尾聲啊嗰個時候嘅話，你會想曹星如呢一個名呢個精神留啲乜嘢俾後代咧？其實好簡單，我希望留低我個笑容啦，係啦，即係希望好多人一諗起我嘅時候會諗起係開心啲啦。而家周圍嘅氛圍咧，其實好似好多人都好唔開心咁。就算我喺比賽嘅時候打到傷晒腫晒啊，我都笑住，希望其他人都唔好擔心我，可以笑住咁樣去睇個嘅比賽咁樣，透過自己成日都笑可以感染到多啲人都開心翻啲啦。咁咧上集嘅嘉賓咧就留一條問題俾我，假如後日係世界末日，聽日你會做啲咩？聽日我可能就會同太太同埋仔仔早午晚餐一人揀一餐自己中意食嘅嘢，係啦，咁去享受自己最後嘅一餐咁樣。夜晚就大家好簡單咁樣拖住一齊瞓覺咁咯，因為都已經打咗咁多年啦，喺最後尾一日休息下啦。係留個時間俾屋企人係咪？係。下一集有個嘉賓，你又想問一個咩問題俾佢咧？如果有得俾你揀，你會揀你離世先啦，定係你中意嘅另一半離世先咧？好殘忍嘅問題係好殘忍咯。夠鐘收鋪。咁早？係啊，我準備去學棒球。嚇！你學棒球？唔得嘅咩？喂，我最近咧睇完點五步之後咧，我發覺我真係熱愛棒球呢個活動，同埋咧我早輪識咗個 friend 啊，佢係前港隊投手嚟，咁我就諗住揾佢上堂。喂，你可唔可以幫我約佢飲一次生死下午茶？嚟啊！教我。通常咧智慧術咧，咁我哋就揾對方嘅一個比較弱啲嘅弱點啦，係啦，咁就攻佢一下，然後我哋就趁佢一個協一協，咁我哋就離開，就係保護自己最好嘅時機啦。通常咧人咧比較弱啲嘅地方咧就係雞心啦，雞心位係啦，同埋咧兩邊肋骨最底一個人字咁樣，呢一肋咧都係比較
脆弱啲嘅， OK 係啦，咁就可以一錘轟落去，跟住就哇即刻逃走啦咁樣。嗱，我聽到啊，但我想實戰下咯，Rex。我冇諗過我係唔想俾你實你冇得踐嘅。揀啦。好，咁而家嚟啦哦， ，box，哇，OK 喎，我覺得我幾有嘢喎。係咯，好似真係入咗喎。翻去慢慢唞翻3-7年再出嚟啦。